香港大埔宏福苑喺上個月26號發生5級大火，釀成超過100人身亡嘅慘劇。究竟面對呢場突如其來嘅災禍，我哋可以點樣面對呢個複雜嘅哀傷情緒，同埋俾時間可以慢慢復原呢？希望今集少少嘅資訊可以幫到大家。大家好，今集咧希望用少少時間咧同大家講下啦，點樣可以面對哀傷情緒。上個月嘅宏福苑5級大火事件啦，有8座大廈當中有7座就着咗火，釀成咗160人身亡嘅事件。咁我自己咧，其實就喺未搬嚟英國之前咧，我以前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就住過大埔。咁而且咧我距離住宏福苑咧，其實我屋企個路程咧10至15分鐘。咁所以對我嚟講咧，呢件事其實都幾近嘅，因為都會成日見呢幾座大廈。咁同埋都有朋友咧曾經住喺嗰度啦，咁所以都會有啲嘅感受喺裏面。咁我即係曾經喺有幾年時間咧接受過咧輔導嘅訓練，可以同大家講下咧點樣去面對咁複雜嘅心情。咁其實第一件事咧就係呢場大火咧，其實呢場災難咧都即係發生得好突然啦。同埋咧即使咧我唔係第一身，咁但係我喺新聞見到咧嗰7座大廈咧咁熊熊烈火咁燒咧，其實一邊睇咧一邊都好即係好着急啦，同埋咧都覺得嗰個好焦慮。咁所以都其實個人咧嗰幾日咧個情緒都唔係幾好啦，都會好無力啦，好有啲抑鬱嘅狀態啦，唔係好想講嘢啦，同埋都幾傷心啦。咁而有段時間咧，都係會直情都係想直情唔想睇呢個嘅社交平台添。咁其實面對呢啲情況咧，其實係好正常嘅。當一個地方失去咗咁多人嘅時候，我哋一齊去經歷緊呢個集體嘅哀傷。咁呢個集體哀傷咧，可能係第一身啦。即使我哋唔係第一身面對嘅，但係我哋都係反覆去聽啦、睇啦、接觸其他人啦，去經歷佢哋嘅創傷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亦都會出現類似一啲嘅即係 PTSD 創傷後壓力症狀咁樣嘅。咁另外有一情況咧，就係即係如果啲幸存者嘅內疚啦，就算唔係自己面對啦，或者係我哋周邊人去睇到啦，或者嗰個人當事人面對咧，其實呢種咁傷心嘅情況咧，其實係好正常嘅狀態。咁我去講下呢啲嘅情況。咁如果你有呢啲情況咧，咁都可以之後再講係點解，或者係你會點處理啦。可以。咁呢啲係包括啲咩咧？就係例如你心裏面覺得好沉重啦，胸口覺得好悶啦，或者好有心悸嘅情況啦，好容易喊啦，一睇啲新聞好容易喊啦，或者係即係有種欲哭無淚嘅感覺啦，或者好過度去關注呢啲新聞啦。另外就係你會失眠啦，或者係你不斷喺度諗當中嘅畫面啦。突然之間咧，對嗰個世界咧，覺得好唔信任啦，對嗰個生命咧感到威脅啦，你好冇安全感。又或者咧，你成個人咧好唔想講嘢啦，或者你成個人咧都好麻木。咁如果呢啲情況，我可以話你聽，呢啲咧唔係你軟弱嘅情況，而係你嘅身體喺度保護緊你。咁呢啲情況咧係一個正常嘅創傷嘅反應嚟嘅。喺呢啲情況之下咧，我諗其實唔少嘅人咧都會覺得我要堅強起嚟啦，我哋唔可以咁樣冧咗落嚟啦，或者我哋都會覺得唔好諗咁多啦，都過咗去啦，我哋努力面前嘅嘢啦，諗下之後點去發展，點去處理啦。面對創傷咧，即係你壓抑住個傷口咧，只會令到佢越嚟越痛。咁所以其實真正令到你可以去面對去復原嘅時候嘅真正嘅力量咧，係咧承認咧呢啲你有呢啲情緒，你有呢啲感受，同埋咧你去點去面對呢啲嘅情緒。只要你容許你有呢啲情緒，你讓呢啲情緒可以宣泄出嚟咧，你先至可以咧將嗰個壓力慢慢減少。咁呢個亦都真係叫做復原嘅第一二步。咁之後咧，其實你就係可以諗下去點樣去陪伴自己啦，或者去學習去令自己復原。咁有幾個小嘅錦囊咧，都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降低資訊減量啦。咁例如之前成日掛住睇新聞嘅話，咁你盡量就係俾自己可能我一日淨係睇一次新聞啦，或者我即係直情唔接觸任何嘅社交平台啦，唔 update 一啲嘅資訊啦。咁另外第二步咧就係你點樣去善待自己。首先你要去重建翻你每日日常嘢啦。
好簡單，例如飲一杯水啦，散一個步啦，同家人食個飯啦，做一啲好 routine 嘅事，而你嗰啲事情咧，其實你係能夠專注嘅，即係活在當下啦。咁或者可以同信任嘅人咧傾下偈啦，或者其實可能只係send 個 message 俾對方話聽啊，我好需要講一講我嘅感受，可能幾句，或者坐低靜一靜。咁呢啲咧都係一個善待自己嘅方法，同埋咧唔好逼自己啦。即係我哋情緒係唔會立刻復原嘅，一啲嘅神經系統亦都唔會立刻即刻會好返，所以我哋需要俾自己慢慢去復原，亦都唔需要一夜去堅強起嚟。咁第三點咧，就係透過一啲嘅即係身體嘅自律神經嘅方式去令到自己慢慢去穩定翻啦。咁我哋可以例如呼吸啦，吸氣4秒啦，之後就停2秒，之後就呼氣翻6秒。咁每一 round 咧就做5次到啦，咁就令到嗰個自律神經咧可以慢慢咁樣平復翻嚟。咁另外一點就係意識咧，都好重要。喺哀傷嘅過程裏面咧，都好講咧 goodbye 嘅。好似啱啱前幾日嘅時候，我都見到新聞啦，有啲嘅即係新聞就係好多嘅不同地區嘅市民啦，去到災難現場弔唁啦，咁條隊都排好長啦，成排1-2個鐘啦。咁其實呢個咧過程咧係一個好重要。就我哋身邊嘅人咧，因為嗰種無力感咧，令到我哋好似唔知可以做啲咩。咁但係我哋透過一個咁嘅儀式啦，去同死者去，縱使我哋唔識佢哋啦，我哋同佢講 goodbye 啦，喺一個嘅哀傷過程裏面咧，亦都係令自己有力量咧，去話俾佢聽，其實我係可以做多少少嘢去面對嗰種失去，我係有能力嘅。咁亦都可以將件事好似 pack 咗去，可以令到活着嘅人啦，仍然可以繼續真係可以向前行啦。即係佢哋唔需要再面對一啲未了嘅情感嘅連結。咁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即係一個好重要嘅行動嚟嘅。陪到身邊，即係我哋搞掂咗自己嘅時候，我哋可以開始陪身邊人。咁有幾樣嘢咧就好重要嘅，我哋未必需要俾個答案就係點解會咁樣發生啊，或者究竟點樣做好？我哋其實只係好安靜咁陪伴，坐喺佢隔離陪伴佢，俾佢哋知道其實我喺你隔離，我聽緊你講嘢，或者你就算唔講，又唔需要講任何嘢，你只係我坐喺你隔離，你感受到我坐喺你隔離都已經足夠，嗰種支持嘅力量係好緊要嘅。咁可能有啲其他嘢可以做咯，可能係 send 個 message 問佢你好嗎咁樣，或者係朋友幫唔到佢或者咩嘅，你可唔可以俾一啲專業嘅輔導員或者心理學家揾到適合嘅人可以幫到佢？呢啲好似好少少嘅嘢，其實就係一個令到城市慢慢去復原嘅開始啦。咁最後咧，其實即係都同大家講啦，其實就係即係呢場大火咧，帶走咗好多人咯。其實嗰種失去係好難過，即係突然其來失去。再次想話俾當事人聽啦，其實你哋並不孤單啦。每一個人係好值得被去理解，值得被珍惜嘅。或者自己真係覺得自己頂唔順啦，我用咗頭先啲以上嘅方法都處理唔到嘅話咧，其實係好值得要去揾專業人士去求助啦，去幫助啦。咁今日嘅少少分享咁多，咁如果你哋中意嘅話，可以 like、comment、share 或者俾啲意見我哋啦。咁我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咁我哋下次再見。